喂，呢度啲排屋好舒服啊，媽咪啊，好企理乾淨啊，呢啲排屋啊。呢度唔舒服啊！你望下嗰度對面升高咗㗎，有幾級，跟住哦，係啊，先至入去。佢嗰個建築又好靚啊嚇。你睇下嗰間點啊？白色嗰間屋啊。見到啡色嗰間都靚啊。我想入去睇添。係啊，咁我哋就嚟呢度咯。呢度叫咩啊？呢度叫 Hawker Hall。即係咩啊？大排檔啊？小販啊，小販檔咁樣，攤檔咁樣，有睇下先，打卡啦，你唔該。一場歡喜啊！冇嘢啱我哋食嘅，因為喂，頭先嗰間大排檔真係唔啱我哋口味啊！其實佢都幾得意嘅，但係佢唔係真係大排檔嚟嘅，似啫個廚房嚟嘅。佢有好多嘅幾種嘢食嘅，其實都係食嗰啲辣死你阿媽嗰啲啊，蝦麵嗰啲咯。咁我哋冇樣啱啊！仲有韓國喎，其實有。係啊，我哋冇樣啱啊！咁咪誤打誤撞啊！又嚟咗呢間。但係呢條街喎。係啊。全部住宅咁。呢間係咪越南嘢啊？係啊，越南啊。都好多嘢食喎！喂，呢個好特別喎！我哋都未見過呢樣嘢。點解未見過啊？見過咩？但係佢包到咁樣喎。不嬲都有㗎。係咩？樣包都唔同㗎嘛。啊！呢度嗰啲粉咧真係好正啊！越南粉。Thank you。哇！ Can this two coffee no sugar? Thank you。睇見都想食啊！你見到呢個係咪啊？係啊，冇錯。正。越南咖啡先至正啊！點啊？好搞笑喎！呢間咧嘅越南咖啡店咧，佢話係墨爾本 style 啊，Melbourne style。墨爾本 style 有咩分別咧？跟住咧，我就發現到啦。墨爾本牛。哦，係啊，因為佢用澳洲嘅牛肉啊。哦。所有咧，每一個食物咧，佢都講俾你聽，有幾多卡路里啊！真係就住嚟食咁啊，係嘛？係啊，係啊，跟住連咧呢啲飲品咧都有啊，寫明幾多個卡路里啊！你哇啱晒要減肥嘅人啊！墨爾本好多肥佬啊！咁靚嘅你嗰杯有粒星嘅？因為呢個係椰 coconut 啊，哦，椰子咖啡啊，我梗係要椰子咖啡啦。係啊，俾你㗎特登。係咯。哦，有粒星喎，靚啲嘅喎。名貴啲㗎嘛。真係好墨爾本越南餐喎。你點知啊？有粒星啊，因為喺馬來西亞食嘢咧，嗱呢啲質素算係唔錯啦，環境又好舒服啊。雖然我哋戶外地方你喺出邊，都唔係好易啫，因為有風扇。咁啊唔小心咁啊嚟咗呢間餐廳啊！佢俾咗糖我。要換咯。呢隻雞都好滑喎，嚇，好味啊啲嘢啊，好食啊！好可惜，我哋唔可以食太多呢啲。係咯。OK 啦，少少間唔中冇問題啊，人生嘅嘢。放縱咗2日啊！DJ 睇，嗱嗰日我哋直播咧，啲朋友話叫我哋鼓勵我哋、慫恿我哋講5樣馬來西亞唔好嘅地方，咁啊由你開始咯喎，你覺得有咩唔好啊？你睇下講唔講到5樣？我講第1樣。係啊，你講晒都得㗎。我講第1樣，我就首先講咗廁所先啦。啊！廁所咯。廁所有咩唔好啊？咩啊？不嬲我都講咗，唔係好習慣呢度嘅廁所㗎嘛。啊！因為呢度去洗手間咧，出邊去洗手間咧，咁香港都有啲洗手間係唔乾淨嘅，但係呢度洗手間咧，商場咧太乾淨，都會因為咧佢哋嗰個習慣上係有個水喉咧，我嚟沖洗啦。可能沖洗，其實我會諗可能沖洗個廁所嘅，或者沖洗咩都好啦。洗 pat pat 㗎你。總之我就唔中意行到入去嗰個洗手間會濕落落，有啲地方都乾淨嘅，因為會有人抹翻乾嘅。但係有一啲咧，如果比較多人嘅時候咧，嗰
嗰個廁所行到入去濕立立嗰個感覺。商場嗰啲都係咁㗎，都係濕㗎。佢哋肥得唔正啊！我唔想了解佢係咪肥得唔正，但係總之我屋企肥得正，佢唔會濕過地下。嗰啲濕立立唔係，所以我嘅意思有陣時可能佢哋係我嚟沖個地下，順便沖埋地下。即係可能佢哋會沖一沖個廁所，跟住先去咁樣咯。即係我覺得可能有機會係咁嘅，但係總之俾人嘅感覺，你踩咗個鞋入去就污糟邋遢咁樣。雖然唔係全部嘅，但係有好多有陣時商場都會有呢啲情況咧，就我自己就唔係好習慣呢種感覺咯。即係我連呢嗰條掂嗰條水喉咧，我都覺得好人人都掂過，衛生個感覺，所以我就唔習慣呢樣嘢。我覺得呢個係唔好咯。如果你話唔好，但係我哋男廁好乾淨喎，其實男廁我次次都好乾淨。啲男廁同女廁，我屙尿啫，我企喺度，但係都乾淨嘅感覺係。大部分廁所乾淨，尤其是商場嗰啲，甚至乎嗰啲小店嗰啲啊、餐廳仔嗰啲都乾淨。唔同啊，使用洗手機。好啦，跟住第二樣啦。第二樣，我又係講嗰個衞生啦。第二樣就係我覺得咧唔係普遍，餐廳咧商場入面餐廳咧就 OK 嘅嗰個衞生情況。但係如果咧，通常啲好食嗰啲茶檔啊、小型嗰啲茶室啊，你飲唔晒？唔係啊，冇乜大。你唔好飲咁多啦，你就咁樣會變肥嘅。小型茶室點樣咧？小型嘅茶室啊，嗰啲有啲新啲嗰啲啊，河狗嗰啲，或者早前我哋去過幾間嗰啲海南茶室咧，嗰啲新裝修嗰啲咧，鋪頭啦，就係嗰啲就 OK 咯。但係有好多時咧，茶檔你都唔使諗個感覺會係乾淨，有陣時有一啲咧太多烏蠅啊！即係太多咯，你一路食嘢個感覺係令到你好唔舒服噶咯。咁但係有啲又真係好好食喎。所以咧有一日咧聽朝頭早電台節目咧，好搞笑㗎呢個話題。去問啲人咧中意寧願揀一個衞生地方，衞生啲但冇咁好食，定係去一間好好食但係個衞生情況差嘅地方咯？咁你會點揀啊？我下一集先，今集全部問你嘅。咁係咯，所以第二個我覺得唔好係因為有啲地方，譬如我哋嚟呢度咁樣啦，咁啲地下其實你會覺得 OK 咯，但係如果再乾淨啲，你會覺得舒服啲。咁你揀乾淨定係揀好食啊？好矛盾，我揀唔到。除非真係好好食嘅，我會揀。但係衞生情況差啲就 OK 咯。咁但係講真，我哋而家其實慢慢，就算阿女都接受同習慣咗，可能就算冇冷氣，個地下好多雞骨啊，有啲烏蠅飛嚟飛去咧，有陣時佢都會食嘅。但係如果太嚴重嘅，有陣時又有啲純粹個人感覺唔舒服咯。OK 好，咁第三樣咧？第三樣我哋講過好多次噶啦。唔怕，要講。冇街行咯。即係我哋每一次去行街咧，就會入翻去商場咯。咁即係你只可以行商場去行街咯。你一定係揸架車去到商場泊低，跟住你就行商場。但係咧，咁我哋以前嘅生活係，我哋去銅鑼灣行街啦，咁樣即係你喺條街度行嗰啲感覺，冇咗呢啲感覺咯。你銅鑼灣行街咧都會行商場，但係你會出入行下呢個 Sogo， 跟住又出街行跟啲鋪頭又望下，跟住你又會行時代廣場咁樣。以前行街嘅時候，你又一日到黑咧揾，哇入商場啦，好鬼熱啊，咁樣揾個冷氣啊。但係原來當你冇行地面街嘅時候咧，你會覺得好似睇嘢冇咁精彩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諗到一樣嘢就係呢度入咗商場咧，就好似入咗個。好似去咗澳門嘅賭場咁，不見天日，你唔會知道。如果你唔帶錶咧，唔帶錶係唔知道日頭定夜晚，唔知道出邊落緊雨定係曬緊太陽，就好似入咗賭場咁嘅。唔係咁，因為呢度個摩係好全面噶嘛，食嘢、買嘢、揼骨、時裝、日用品、超市，乜嘢都有晒噶嘛。
即係可以行足一日咯。係咯，咁佢係真係取代咗你嗰個 shopping 嗰個喺街行嗰個。假日嘅佢都有街消遣行嘅地咯，。但係你即係有陣時，總之喺街行嗰個感覺係唔同噶嘛，真係。即係等於我哋有陣時去旅行，去到一條遊客街咁樣，即係所以我成日話好中意去馬六甲咧。去到馬六甲咧，你去旅行啦，跟住你去喺條街度一間鋪頭行，又有啲 coffee shop 食下嘢咁樣咧，我好中意嗰個感覺。但係吉隆坡就應該冇乜呢啲機會。好啦，跟住第四樣，咧係你喺呢度幾個女仔都講過一次，嗰個我都覺得係嘅，即係你要處理一啲事情，譬如啲銀行啊嗰啲啦，政府部門我哋就冇乜需要接觸到啦。攞車牌咯，試過車牌去咗3個地方都搞唔掂。跟住去銀行啦，你試過經驗去同一間銀行處理同一件事情咧，你遇到唔同嘅 staff 咧，你都有唔同嘅經驗。咁你即係我哋喺慣香港生活，咁你譬如去開個戶口，你需要咩文件，咁你係齊晒就 OK 噶啦，一定係一模一樣噶啦做嘅嘢。咁但係喺呢度咧，可能就唔係啦。你做一個一模一樣嘅手續咧，可能係唔同嘅人咧，佢哋嘅處理或者佢對你嘅要求咧，都會有啲唔同嘅。咁你有陣時你又會失咗啲預算咯。你諗住準備好晒 OK 噶嘛？總之用 OK，嘥晒啲時間，少少咯。即係呢個效率關乎嗰個系統嘅問題。快慢我覺得冇乜所謂，係純粹自己心情。你排隊你等，你咪攞個電話出嚟撳下。我覺得嗰啲係可以接受。咁跟住到第5樣咯喎，啲太。第五樣就係我哋如果買入口進口嘢咧，其實都幾貴。食嘢咧未必一定全部都好貴，有啲即係可能我哋成日講澳洲牛 OK 啦，唔係十分之貴啊。但係用品咧大部分都貴，好似係咪買 Apple 嘅產品都貴啲啦。如果同香港即係如果同香港比啦，跟住你要買運動用品啦，我哋有時喺香港買開啲行山跑步鞋咧，喺呢邊買咧都係貴。太陽眼鏡啊嗰啲啦 Oakley 嗰啲我哋唔想買嘅咧，喺呢邊係唔捨得買。貴1倍啊！真係好貴。屋企差唔多貴1倍好似係咪？唔減價會係咯，唔減價佢嘅標價係會咯。咁好多大部分進口日本嗰啲食嘢更加唔使講啦，都係貴。但係後尾我最近發現當期有一啲嘢係平過香港嘅。咁但係普遍如果買進口嘅產品咧，電子嘢啊、日用品啊嗰啲個感覺都係貴。化妝品咧，你啲化妝品有冇貴咗？化妝品其實我冇乜好考究，因為我不嬲都冇專門用某一個牌子嘅護膚品，所以我冇乜考究佢有冇貴咗咯。我嚟到呢度其實譬如洗面啊、護膚我都有用本地牌子，因為呢度成日都熱嘅地方啊嘛，咁我咪用翻嗰啲。但係買香水啊嗰啲應該都係貴啲㗎。係啊。係啊，香水啊、粉底啊嗰啲都係貴啲咯。就算咧買衫啊，香港咧都有 Cotton On 㗎嘛，呢度有 Cotton On 啦。我覺得呢度嘅 Cotton On 咧係同埋有一間叫 Pull and Bear 咧喺香港都有㗎嘛，佢哋都貴過香港㗎。呢兩個即係 Cotton On 喺香港嚟講係好 cheap 嘅，好平嘅啫嘛。係啊。但係呢邊買係貴啲咯，我覺得。好啦，咁今日多謝 DJ 太接受 DJ 日記嘅訪問。大家覺得呢個片都 OK 嘛？會唔會話鬧下佢啊？有啲悶。覺得做乜要咁多嘢彈啊咁樣啊？其實又唔係彈嘅，即係夾硬你要揾一啲生活缺點咧。初嚟到嘅時候，你會覺得冇咁明顯嘅，即係你會覺得即係冇睇到咁多嘅。但係你慢慢生活得耐咗，咁你會覺得啊，如果呢啲方面咧都好
再做好啲啦。你再叫我挑多一樣啦，我會再揀嘅。我以前成日初搬嚟嘅頭一年咧，我成日都講，唉，馬來西亞冇呢個冬天真係好可惜。如果馬來西亞都有冬天咧，呢個地方就 perfect， 因為我自己中意有凍啊。咁啊，呢個世界唔會有完美咯。如果有完美嘅，全世界人都湧晒嚟啦，係咪？咁所以大家可以繼續支持我哋嘅頻道啊！記得訂閱，係啊，訂閱、讚好、分享，咁啊做埋我哋嘅會員啦。下次就有機會就輪到我講啦。我講5樣啊，係咪啊？咩唔好，咩唔好嘅地方。你冇出樣啫嘛。下次先到我講，我而家要去接放學啦，食完嘢啦。好，拜拜。